一直喺度留意緊天氣咧，特別係 E5棟嘅朋友咧，咁我哋今日咧就過到嚟睇呢一套173平方嘅一個3房，而且咧南北對流，佢後陽台咧係做埋一個風窗設計嘅，而且咧呢邊咧中意嘅朋友咧亦都知道啦，佢後陽台呢邊嘅景觀咧係非常之靚啦，睇翻我哋金色蓋嶺嘅別墅以及山景、高爾夫球景，全部都睇晒嘅。咁呢一套房咧，佢係做咗個奶油風，加上咧比較多嘅一個木飾面嘅，比較舒服啲，而且時尚喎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咁佢係贈送嘅。咁依家目前嘅話咧，係將成個中廚嘅位置放晒喺呢個位，而且咧採光嚟講咧，亦都係相當之靚嘅。望翻出去嘅話咧，亦都係睇翻山景，成個中廚喺呢邊，油煙嘅話咧，亦都唔使擔心佢吹入屋啦。咁過翻嚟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餐廳位，目前放咗個6人位咧，非常之夠用，加上配搭咗一個比較靚嘅一個餐邊櫃啦。對面嘅話咧，亦都有個西廚部分。呢邊嘅話咧，依家目前嘅話咧，成個賭台包括我哋嘅一個烤箱、冰箱以及我哋嘅一個紅酒櫃，都係全部做晒噶啦。所以呢套房嘅話咧，整體配搭嘅話咧，都比較齊全嘅。入戶門位嘅話咧，我哋見到啦，做咗個非常之大嘅一個鞋櫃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亦都係比較方便啦，單邊位獨門獨戶嘅。睇翻啦，我哋大廳依家目前嘅一個正開關咧，亦都有差唔多接近4.3米噶啦。電視背景牆、梳化同埋我哋嘅冷氣天花嗰啲全部做晒個。呢棟嘅景觀咧相當之靚，中意嘅朋友咧好多都過嚟睇過啦。我哋睇翻啦，呢邊係望翻我哋全個天禧嘅一個園林小區嘅泳池景啦、水景，包括我哋依家目前基本上已經完善嘅一個登賢路都係睇晒噶啦。非常之靚，遠景嘅話咧，我哋都睇到山景啦、高爾夫球景，相當之舒服嘅。而且咧呢套嘅話咧，佢係一個內園相當之安靜嘅。我哋再過嚟啦，睇翻我哋依家目前呢個咧係一個3間房間、3個衛生間嘅。首先我哋睇翻第一間房非常之大嘅一個空間係接近差唔多去到30個平方嘅呢套房目前咧，你見到咧冷氣以及其他呢啲咧，全部都係所見即所得嘅咁衛生間啦，所有我哋呢邊嘅衛生間嘅話咧，亦都係相當之時尚啦。配搭嘅話咧，亦都係整體跟翻我哋呢套房嘅一個風格嘅。咁我哋首先睇翻第一間套房啦。套房方面嘅咧，咁我哋依家見到嘅咧，呢個係北向嘅一個房間空間使用率亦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大衣櫃同埋目前係放咗張1.8米嘅床嘅話咧，整體空間亦都係非常之夠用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方面啦，咁佢個衛生間咧係相對嚟比較大啲啦，有接近差唔多有7-8個平方嘅。咁後期放翻個浴缸喺度咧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呢個主人房你中唔中意呢？依家係早上東南朝向，太陽曬入嚟，相當之到位嘅。而且咧佢都係望翻個內園景啦。咁整體嚟講咧，呢套房咧係比較安靜舒適嘅。全新嘅一個原木嘅奶油風格，唔知係咪你中意嘅一個 feel 呢？呢套房嘅話咧，業主咧係全新裝修，一日都未住過嘅，開價嘅話咧係195萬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睇得啱嘅話咧，價錢係仲可以傾嘅。如果你中意呢個戶型咧，如果又覺得呢個價錢貴咧，咁我哋另外咧仲有一套係15樓嘅，開價係一口價158萬，相當之抵買如果你對呢個戶型感興趣嘅話咧，歡迎聯繫我過嚟現場實地睇樓嘅。